我哋今次嘅行程呢係白天，一去到杭州機場呢，就打車入去呢個酒店，打車就用咗68蚊。咁喺酒店放低行李之後呢，因為未夠時間 check in，就打車去呢個靈隱寺，喺酒店打咗靈隱寺，打咗18蚊。而入去靈隱寺之前呢，就要買飛，門票入去呢就係45蚊，睇呢個飛雷峰。飛雷峰呢都值得睇嘅，因為好多佛像。飛雷峰有千年石刻，造像有300座以上，所以都係值得睇嘅。而靈隱寺呢，門票就係30蚊，有1700年嘅歷史噶啦。不過呢，我覺得呢，隔離嘅永福寺呢仲好睇，而且係免門票嘅。當然呢，咁遠去到兩座都睇晒啦。而永福寺呢，有個茶園呢都幾正，嗰個環境清幽。有時間呢，坐低嚟飲杯茶，好舒服。因為永福寺呢個名氣冇呢個靈隱寺咁大，所以呢，永福寺嘅遊客呢比較少，所以喺呢度飲茶又好舒服。早餐後呢，我哋就入住呢個西湖國賓館，而呢個賓館呢，環境非常之清幽舒服。我哋入到嚟住咗1晚2日1夜，係冇出過呢個賓館外邊嘅，因為賓館入邊呢，全部都係西湖最好嘅景點所在。西湖國賓館呢，喺近代中國嘅歷史上呢，都有好重要嘅地位。喺1972年，美國總統尼克遜喺中國總理周恩來陪同下呢，訪問杭州嘅時候呢，都係杭州國賓館呢度住。而呢個中美兩國代表基辛格同埋喬冠華喺賓館入邊簽署咗呢個中美上海公報。而毛澤東呢，因為好鍾意呢度嘅山水，所以呢，以前呢每年呢都嚟小住或者避暑嘅。西湖國賓館呢，除咗環境好之外呢，佢個服務都非常之好，所以係好值得嚟住。第3日，我哋呢就食完早餐之後呢，就打車去呢個西溪濕地公園，而由呢個西湖國賓館打車去西溪呢，就20分鐘，車費19蚊。而西溪呢，其實係一個真係唔錯嘅濕地公園，而佢如果喺2月底呢，個梅花盛開嘅時候呢，就會更加靚。因為我哋去嘅時候已經係3月幾嘅，啲梅花咧都七七八八，不過都好好彩，都見到唔少。
因為唔係呢個梅花嘅旺季啦，所以我哋去嘅時候咧，遊客係好少，同埋佢呢度咧係好多大自然嘅景色，有啲好罕見嘅雀鳥啊、松鼠啊，嗰個自然生態非常之好。玩完呢個西溪濕地公園之後咧，我哋就打車去呢個愛靈錢塘江，再睇呢個觀潮嘅。咁由西溪打車去錢塘江呢個君庭酒店咧，車費98蚊。呢個酒店係好大，可能因為呢個我哋去呢日咧係2月15，就冇乜客呢個酒店，但係都好靚嘅間酒店都。咁呢度最旺嘅時候咧就8月嘅15至到18，就大潮，就好壯觀啊！嗰時就，不過都好值得嚟嘅呢個就。而呢個酒店咧，正正就係對住錢塘江，你喺房間咧都可以觀潮噶啦。Why is my heart lost in the sea？ 咁我哋觀潮完咗之後咧，就去呢個現觀潮樂城。呢個入邊咧，呢個潮樂城入邊咧好多嘢玩嘅。而呢個潮樂城出邊咧都係可以觀潮，同埋入邊可以住添。我哋冇喺呢度住。我哋就喺出邊行緊下咁樣，我哋就離開啦，都值得嚟嘅。喺出邊呢個裝置亦都幾好睇。食完午餐後，我哋就打車去呢個蘇州啦，由杭州去蘇州。咁用咗2個鐘頭時間啦，車費就450蚊嘅。咁我哋今晚咧就訂咗一間民宿。呢間民宿咧就叫做江風雅苑，佢就喺呢個寒山寺嘅斜對面。咁由呢度行去寒山寺咧都好方便嘅。咁我哋今晚咧就訂咗間韓幫菜，而呢個韓幫菜都好好食，好豐富。呢個寒山寺咧，其實係一個好細嘅寺廟嘅，而佢咁紅咧，咁出名咧，我估計都係因為張繼嘅一首《楓橋夜泊》係有關嘅。不過我都係因為呢首《楓橋夜泊》而慕名而去嘅。江風雨火對愁眠，姑蘇城外寒山寺，夜半鐘聲到下船。參觀完呢個楓橋同埋寒山寺之後咧，同埋附近嘅景色，咁我哋就打車去呢個金雞湖。而金雞湖距離寒山寺都唔係好遠，都好近嘅。而金雞湖入邊咧係一個現代化嘅商城，可以講係。
今晚呢，我哋住喺呢個蘇州洲際酒店嘅，而家酒店都唔錯，個景觀好靚，特別是夜晚。而金雞湖除咗呢個商城之外呢，佢仲有啲藝術館啊，呢個文化體育館啊，類似諸如此類嘅。第二日一早食完早餐之後呢，離開金雞湖，咁我哋就去擺低行李喺呢個今日住嘅南園賓館。擺低行李之後呢，我哋就去參觀呢個拙政園。本嚟呢，想參觀埋呢個蘇州博物館嘅，但係呢個博物館要預約，咁我哋就預約唔到，咁所以呢，我哋就參觀呢個拙政園。咁拙政園呢係呢個中國四大名園之一。呢個拙政園呢，據講係由文徵明設計嘅，可能因為名氣太大，遊客就非常之多嘅，排隊排長龍，所以咧我哋都係睇咗一陣間，大約係個幾鐘，咁我哋就離開。離開拙政園呢，我哋就打車去呢個另一個景區，係半小時嘅上下啦，都係10幾蚊車程，10幾蚊車費，去呢個蓬門景區。呢個景區都唔錯嘅。而呢個景區呢，有2500年歷史，係春秋時期到而家嘅，係而家最完整嘅水陸城門位置。中第一名勝嘅虎丘景區，呢個虎丘山呢，有一座塔係斜塔嚟嘅，而呢個景區呢係好有歷史，而我覺得呢7天行程、8天行程呢，呢個景區係最值得去嘅，我覺得最靚。除咗歷史景觀同埋歷史故事之外呢，佢呢個景區入邊嘅庭園建築咧都非常之靚，係好值得去參觀埋呢個庭園。最後呢2晚呢，我哋都係住呢間南園賓館。林彪呢都喺呢度住過一段唔短嘅時間嘅當年。
呢間南粵賓館呢，係蔣緯國嘅故居，而蔣緯國嘅媽媽呢，係個善信佛徒，咁佢都有做呢個庵堂喺呢度嘅，咁我哋都有去參觀。